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咧睇呢個咧蝶恩庭三房，有少少裝修嘅，咁一齊望望個位置先。嗱，呢邊係電視廳，其實睇電視個距離都尚算適中。咁啊，景觀帶大家望下先，開揚嘅。咁呢邊咧向西南嘅。咁啊，飯台位呢邊嗱，咁佢本身呢一隻積咧，其實廳呢度咧會有個對流窗嘅。咁呢個玻璃其實會望到隔離屋個飯廳，咁啊睇到人哋食飯，所以都黐咗個即係叫遮醜嘅膠紙啦。咁啊細房，咁基本嘅6尺乘3尺係冇問題嘅，有需要可以借埋窗台用，都係同頭先廳景觀一樣方向嘅。咁望下個洗手間先啦，洗手間哇好似正呢間，靚仔啲嘅，特別靚仔，我覺得做咗個幾好喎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日式嘅浸缸啊，咁又係企缸嚟嘅，咁啊有翻咁上下高度，咁啊浸又得，唔浸又得。好啦，望下個細房，係啦，都係同其實另一間細房差唔多，呢間會深少少嘅望落去感覺。咁最殺食就我覺得係呢個主人房啦。咁首先頭先講呢個位置咧，佢借咗籌，因為其實大家都會互對嘅，隔離一座嘅同一個單位會個房窗會同你嘅房窗望，所以大家都遮一遮。咁啊，一樣係呢個西南景觀。咁同埋呢一邊咧，咁佢會有一個衣櫃位，其實都 so far 係深嘅個櫃位都，大家睇下擺嘢啊，成都幾凹得冚。咁呢間單位就企理市正啦，我覺得執過下，咁又唔使話大搞裝修。咁如果你話買啲嘢，買啲家私 IKEA 買入嚟就即刻用得㗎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約我哋帶你上嚟睇下，直接打俾我啦，帶你睇睇睇下嘛，係咪先？